喺開始前又戴翻個頭盔先。話說呢，某日呢經過呢個旺角嘅花園街，咁就見到啲地咖喱，佢個招牌呢聲稱自己係澳門過江龍，而且仲有幾間分店添。咁又確實嘅，我哋曾經喺德福嘅 food court 都見過有，不過呢度冇寫嘅啫。地址呢就係太子嘅花園街224號地鋪 A 室嘅。咁環境呢，乾淨嘅新裝修啦，光線呢一定係充足。咁目前都有10幾張台，由食去到走嘅時間呢，大概有7-8成入座率啦。飯麵呢就由40幾蚊起跳，最貴呢只不過係70蚊左右嘅啫。QR code 自助落單，坐咗一陣，呵呵，杯檸茶嚟咗先。嗱，呢杯檸茶不得了啊，只係29蚊啫。優點係夠大杯，2個人飲都夠嘅。打卡真係一流啊！缺點就係佢好淡咯，頂冇乜茶味。檸檬呢，佢相對偏少啊，所以篤極都唔出味。第一個嗌嘅就係祖傳澳門辣腩河，咁呢個價值就52蚊嘅啫。我哋呢改咗用呢個叫橡筋幼麵啊，好好笑噶。我哋初初喺度研究咩叫橡筋幼麵，跟住揾下，原來就係我哋平時食雲吞麵嗰啲啊。但係呢個係爽口啊，非常爽口嘅。侍應姐姐們呢，另外俾多碗辣汁我哋嘅，咁呢碗辣汁呢，其實係中辣嚟嘅啫，都係。咁但係呢，有條友呢，因為食唔慣佢啲鹼水味啊，成碗車晒落去啊，因為佢要辟咗嗰陣鹼水味啊嘛。咁假如呢，真係辣鬼咗好多嘅，應該有淡仔嘅大辣程度嘅。飲完啖湯呢，嗰一陣辣呢，佢可能憎到死喎，唔係呢，四川嗰啲辣呢，死辣咁樣嘅喎。佢咧，你食咗落去咧，喺個喉嚨頂嗰度咧，慢慢辣翻上嚟喎。不過好過癮嘅呢個，我覺得如果冇食過呢隻辣咧，可以試一次。佢有啲係似我哋第一次去高士德紅街市嗰度啊食嘅辣魚包嗰個味道，嗰個辣味啊，講緊係辣得好過癮嘅。辣講完啦，呢個牛腩腍啦、軟啦，又有少少咬口。最重要係咩啊？牛腩咪好容易整到好柴嘅，食沙子咁嘅。嗱，呢間唔會啊。嗱，我食嗰份唔會啊，唔知你食嗰份係咪咁啊？咁其實牛腩嘅份量呢都算多嘅，咁呢，而佢中間有嚿牛筋呢係非常之好食嘅。好啦，再嚟呢，就傳說中嘅澳門茶餐廳4大神獸之一沙丹豬扒飯。首先講下咩叫沙丹汁先，就係有蛋啦，有火腿啦，跟住茄汁加少少肉碎啦，呢個就係傳說中嘅沙丹汁啦。嗱，香港呢係好少地方食到呢嚿嘢嘅。塊火腿咧又唔算厚嘅，雞蛋咧就太陽蛋嚟嘅，但係咧可能佢遲咗上菜俾我啊，我接手嘅時間已經變咗全熟蛋啦，個黃係勁粉勁特別啦，係啦。喂，個豬扒得喎，個豬扒咧軟硬適中啦，佢有肥膏邊啦，佢嘅醃嗰個味咧都 OK 嘅。豬扒佢唔係最好食咯，但係有呢個價錢，呢個汁，呢個豬扒，我覺得合理咯，就唔係好驚為天人嗰種咯。大家曾經食過好食嘅澳門茶餐廳4大神獸，歡迎介紹俾我哋，我哋得閒去研究下，好嘛？唔該你哋先。嗱，我又講翻先啦。至於我提嘅4大神獸係邊4樣呢？第一個乾麵牛飯，第二個沙丹豬扒飯，第三個非洲雞飯，第四個係摩羅雞飯。今餐嘅置底精明眼呢，就話推介呢個牛腩喎，不過唔緊要嘅，我哋2樣都啱食。睇翻餐牌呢，佢有1人火鍋套餐，油婆有少少想一個咯，但係好遺憾，我當時好飽啊，否決咗佢。講開咖喱呢，之前咧去咗深水埗食咗間叫生龍清湯腩啊，比二出口行過去大概2分鐘到啦。其實唔知點解當時唔揀佢個招牌清湯腩嘅，咁啊餐牌好大本嘅，好似嗰啲大排檔咁嘅。咁首先點咗番茄豬潤牛肉幼麵，價值63蚊啊！咁望落個湯呢，其實唔太夠色嘅啫，飲落味道呢都唔係咁番茄嘅啫。豬潤呢就老咗噶啦，偏乾偏柴嘅，有硬實嘅感覺，但係冇咗嗰份粉糯嘅感覺咯。有啲咁剁剁腥味，咁牛肉啊唔夠滑啦，少少柴，鹼水味濃嘅麵啊。小弟呢就嗌咗個咖喱牛腩飯，少辣80蚊。改埋薄餅咧就要另外加8蚊嘅。如果以我食咖喱嘅標準咧，呢個咖喱只能夠係半粒星。首先上台你自己都望到嘅，望落好似牛腩嘅牛腩，
完全冇牛肉香嘅。四牛婆話佢食落去似雞肉喎，佢好特別啦。做完呢件事，因為我食開嘅咖喱牛腩都係入口即化嘅，但係呢個就真係有保留啊。薯仔感覺係白烚完之後撈落去嗰啲咁嘅感覺咯。薄餅呢係夠熱嘅，但係佢烤得唔夠時間就冇咗個香味啊，好普通。嚴格嚟講呢，成個感覺呢就係佢將一大堆啱啱烚起嘅嘢撈埋個咖喱汁就懟俾你咯。咁如果你收88蚊有啲過火咯。第三樣嘅講緊呢個就係避風塘雞中翼啊，32蚊4隻嘅，夠熱冇辣味，少少炸蒜，雞肉醃得唔夠，不過蒜多汁同埋夠滑，同埋炸得夠脆。咖喱牛肉角35蚊，嗱呢個呢好似食緊嗰個春卷咁樣嘅。咁就食到有少少咖喱味，不過都係重蒜嘅。整體嚟講，咖喱角相對嚟講係最好食嘅，因為最香口。不過呢，佢啊真係多街坊幫襯嘅，佢招呼又真係好嘅。咁啊，今次啊係咁多先啦。中意呢條片嘅麻煩幫我 subscribe 啦、like 啦、share 俾親戚朋友啦、同事啊、姨媽姑姐啊，喺街唔識嗰啲都叫佢 share 啊，俾佢啊咁樣咯，好嘛？唔該，拜拜。唔係咯，佢都係揀飲擇食嘅咯。